哇！99蚊團費就可以入住到25年新開嘅酒店，仲有呢個團啊有3個自助餐俾大家食嘅，精彩內容千祈唔好錯過啊！睇片之前記得免費訂閱我哋雞腿貓頻道，最重要呢就係撳埋鐘仔搶先看，咁就唔會錯過最新嘅影片噶啦。大家好，歡迎收睇雞腿貓頻道。今集呢就會嚟翻個短線團系列，就會參加領華旅遊一個東莞純玩2天團嘅。咁呢個團呢就輕輕鬆鬆玩2日，團費啊仲要好吸引，99蚊咋。出發當日早上嘅10點鐘，我就嚟到深圳灣口岸地鐵站 C 出口對出個空地匯合導遊。今次我就係跟領華旅遊61號旗仔嘅導遊，點好名齊晒人之後，就帶我哋去旅遊巴停泊處嗰度上車。然後我哋成班團友就依導遊嘅指示上旅遊巴啦。喺上旅遊巴之前，導遊已經同我哋講咗我哋旅遊巴嘅座號嘅，所以大家跟住個座號坐就可以噶啦。旅遊巴就經深中通道啊去東莞嗰邊嘅，車程都好快嘅，1個鐘鬆啲就到噶啦。所以旅遊巴都唔會停服務區啊，直接去到東莞嘅。都唔算係我哋領華啦最靚仔嗰位，但係顏值咧上面都有些少擔當嘅，咁多位係嘛？叫顏值嘅門面擔當係嘛？咁多位，你哋手頭上咧都有收到我哋公司發嘅嗰條短信嘛？嗰條信息，陳先生去係嘛？咁啊，我哋之前咧發信息會發個全名落去，但係有時候咧有啲導遊嘅名奇奇怪怪嘅，俾你知道個全名都唔知呢個導遊係男仔定係女仔啊嘛？就好似我個名咁樣，細佬我免貴姓陳。咁啊，全名咧陳良善，咁多位陳良善，良係呢個良好、良心、善良嘅良，張學良嘅良。咁啊，呢個善咧係羨慕妒忌恨嘅善，咁多位羨慕嘅善啊，善仔啊，阿善啊，都幾好嘅。我最驚你叫我小善喎，係嘛嗰個飄嚟飄去噶嘛，你夜晚叫好多人驚噶嘛。係啦，叫阿良啦，咁多位大部分嘅話咧都係中意叫阿良嘅，叫阿良或者係良仔，好冇？小良都得小良都得叫阿良或者良仔啦，好冇？係啦。早上11點半，旅遊巴就帶我哋嚟到東莞虎門呢邊啊，一間叫做素派素食餐廳食午飯。咁佢哋咧係一間素食自助餐廳嚟嘅。我哋旅遊巴停車個位隔籬就係樓梯，沿住呢條樓梯上去就係餐廳位置啦。如果大家唔想行樓梯嘅話，其實附近位置呢有個升降機，都係同樣可以上到去餐廳入邊嘅。咁我哋團友入到嚟餐廳，就一個一個排隊等候攞餐具，攞完餐具就可以攞嘢食噶啦。咁我哋喺攞餐具嘅同時，都需要攞埋呢個口罩啊。咁餐廳其實俾口罩我哋嘅目的，就係唔想我哋攞嘢食嘅時候啲口水噴到啲嘢食到啊。咁我哋就睇下有啲乜嘢食啦。首先呢，就會見到唔同款式嘅前菜、涼拌小菜咁樣嘅。呢邊呢，我哋見到好大嘅一個蒸櫃，會見到有唔同嘅蒸包、蒸糕咁樣嘅。隔籬仲會見到有沙律菜，仲有提供2款嘅沙律醬。嗱，呢邊我哋會見到有個蒸煮爐啊，咁大家可以以自助形式去烚菜同埋金菇公仔麵咁樣嘅。跟住呢，就係佢哋啲熱盤嘅嘢食啊。嘢食選擇咧其實唔少嘅，咁我自己咧都重點拍咗啲嘢食俾大家參考下嘅。咁佢哋嘅熱盤嘢食，我自己好欣賞嘅地方就係每一道菜式都會有個熱盤去保溫嘅，咁就確保到大家食到嘅都係熱嘅嘢食。呢邊呢，我哋仲見到有番薯同埋白飯，喺另一邊我哋仲會見到有唔同嘅中式小點，我哋仲會見到有生果食嘅，咁有提供木瓜同埋橙。原來餐廳有湯飲嘅。就有呢款五指毛肚去濕湯，仲有2款嘅粥嘅，有白粥同埋佢哋招牌嘅牛肝菌粥，仲有幾款嘅中式糖水，有石磨芝麻糊、養顏桃膠糖水、清潤銀耳羹，仲有香芋西米露同埋陳皮紅豆沙，仲有幾款嘅熱茶飲嘅，有羅漢果茶、菊花茶、蒲公英茶，仲有呢款中國黑茶。餐廳就標榜呢款黑茶有9大功效嘅。例如有助消化、降血壓、利尿解毒等等嘅。見佢講到咁多功效，咁我當然唔執輸要試下啦。今餐我就食得好飽啦，而且呢一間素食自助餐廳我都係好滿意嘅。食飽飯之後，我哋就需要攞餐具喺呢個回收處度回收。而呢間餐廳裏邊有一個賣特產嘅地方啊。如果食飽飯仲有時間嘅話，大家可以喺度行下嘅。食飽飯去埋個洗手間之後，咁我哋就可以上旅遊巴出發去酒店，車程都好快嘅，20分鐘左右就到。
呢間華為國際酒店其實都好新嘅，佢喺上年2025年6月啊正式開業嘅。咁因為導遊呢辦理酒店入住手續啊需要啲時間啊，所以我哋咁多個團友呢就喺酒店大堂度坐低等候嘅。佢哋酒店大堂其實都幾大幾寬敞嘅，所以我哋坐低呢都唔會話有種好壓迫嘅感覺啊。導遊辦理好酒店入住手續之後，就向我哋每一組派發房卡，同時都會派發埋自助早餐同埋自助晚餐券。咁我今次呢就係入住酒店嘅808號房，入到嚟呢見到酒店房其實都幾寬敞舒適嘅。今次我就係入住酒店嘅大床房，有啲朋友想轉雙床房嘅話，可以報團嘅時候提出嘅。小度，怎麼了？開窗簾。已經打開窗簾。嗱，我就幫大家測試咗啦，就算普通話幾咁唔好，幾咁爛啊，好似我咁樣啊，都係用到佢哋語音智能嘅功能嘅。咁房裏邊呢，其實都有部電視機啊，可以俾大家收睇唔同嘅電視台啊。不過呢，就冇得睇香港嘅電視台啊，例如無線嗰啲呢，就唔使諗啦。嗱，房裏邊仲有張書台嘅，可以俾大家坐喺度玩下電話、食外賣嘅。而窗邊位置呢，都有張梳化椅啊，可以俾大家攤喺度休息。咁房間望出去個景觀呢，其實都冇咩特別嘢睇嘅，都係樓景為主。大床隔離嘅位置就係 mini bar 啦，台上面呢，我哋會見到有2支嘅樽裝水，同埋有部電熱水壺，仲有2款嘅茶葉提供，一款係紅茶，另一款係綠茶。嗱，房裏邊呢，掛衫嘅空間都幾多位嘅，下邊呢，我哋會見到有個籃可以俾你裝住污糟嘅毛巾，仲有部電子嘅體重磅可以俾你磅下重嘅。跟住我哋就睇下洗手間係點啦，洗手間都幾光猛嘅。咁提供浴巾嘅，佢哋浴巾呢特別有個包裝寫住已經消毒咗啦。隔籬仲會有一部風筒嘅，而洗手盆嘅雲石台面仲擺咗唔同嘅即棄衛生用品，例如牙刷、牙膏、剃鬚刀等等。嗱，隔籬呢就係馬桶啦，見佢空間都幾大下嘅。原來酒店佢哋仲有提供一次性嘅馬桶墊可以俾你用嘅。而另一邊就係淋浴間，空間呢同樣都好大㗎。佢有雨淋式嘅花灑同埋手持式花灑，仲有提供洗頭水、沐浴露同埋護髮素嘅。睇完酒店房睇下酒店入邊有咩設施啦。首先係3樓呢，原來係一間足浴按摩店嚟嘅。嗱，如果想打麻雀嘅朋友可以嚟酒店嘅2樓呢度呢一共有6張嘅麻雀台。咁本身呢，我哋呢個團呢係包2張嘅麻雀台嘅啫。咁啱入住當晚呢，就得我哋一個團啊，所以呢可以獨享呢6張嘅麻雀台。如果需要洗衫嘅話，可以嚟酒店嘅12樓，佢哋有個洗衣房嘅。嗱，洗衣房入邊仲有個教學，話俾大家聽洗衣機同埋烘乾機係點樣操作嘅，所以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唔識用啊。佢哋仲有一個位置可以俾大家晾衫同埋燙衫嘅。咁原來12樓呢一層仲有個健身房嘅，可以俾大家做下運動嘅，而且仲有提供飲用水同埋毛巾俾大家抹下汗㗎。睇完酒店房同埋佢哋嘅配套設施之後我哋就去咗隔籬紫檀博物館嗰度參觀。咁呢度呢係自由去參觀嘅，唔需要話導遊帶住入去。如果你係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入去望下嘅。紫檀博物館全名係東莞市福木園紫檀博物館，佢係一座展示中國名貴木材文化，特別係紫檀演變同埋相關古典家具嘅專題博物館。係東莞地區重要嘅名木文化藝術地標。館裏邊呢係以嶺南風格建築為主嘅，包含咗珍品展示區、現代精品區同埋文化傳承區。咁呢個博物館係想傳播同埋發揚名木嘅文化嘅。嗱，睇完紫檀博物館之後，就順便睇下出邊酒店附近有啲咩嘢好行啦。但係酒店附近其實冇咩好行啊，係得幾間嘅餐廳。仲有1間便利店，同埋有2間賣藥嘅店鋪。咁所以呢，如果你真係好想行街嘅話，建議就叫車去附近嘅商場。咁我自己呢，就叫咗車，就會去酒店附近一個叫做合信嘉榮購物廣場嗰度行逛下。咁大家都可以用香港微信或者支付寶去叫車嘅，而車費呢，大約11蚊港紙，而車程都好快嘅，大約10分鐘就到啦。落車冇幾耐就見到有間瑞幸咖啡。咁我自己都買咗杯咖啡飲啊！
除咗頭先見到嘅瑞幸咖啡，仲會見到有霸王茶姬同埋唔同嘅茶飲店。沿途其實都會見到唔同大大小小嘅餐廳啊，例如麥當勞啊、KFC 等等嘅。呢個購物廣場外圍都會見到唔同嘅餐廳，真係多不勝數嘅。仲會見到有家榮超市嘅。超市入邊都見到好多人行街啊、購物咁樣嘅喎。如果大家夜晚呢食完飯冇嘢做嘅話，過嚟呢邊行下街都係個唔錯嘅選擇。仲有間名創優品嘅。如果大家呢想買下啲日用品啊、小型嘅電子產品呢，可以嚟呢度揾下嘅。如果你想買零食呢，我哋會見到有零食有名啊。朝頭早9點開到夜晚12點嘅喎，裏邊呢好多唔同嘅零食、飲品等等嘅。見佢價錢都好平嘅，一支咖啡都係講緊2個9啫喎。見佢可樂呢都係差唔多價錢啊，最平嗰支百事可樂都係講緊2個8。見佢薯片好多牌子，好多味道都喺晒度。呢包青瓜味薯片都係2個幾啫喎。佢哋杯麵款式都好多嘅，講緊價錢最平都係2個幾3蚊左右。如果你係想喺酒店6個杯麵嘅話，可以喺度買嘅喎。仲有好多款唔同種類嘅零食，呢度都有賣嘅。呢邊我哋會見到好多唔同牌子嘅牛奶啊。最平嗰包伊利純牛奶200毫升都係2蚊一包咋。零食有名呢，都有賣日用品嘅。呢度日用品款式都幾齊嘅喎，而且價錢都唔算話好貴嘅。晚上6點鐘，咁我就嚟到酒店嘅1樓享用酒店自助晚餐。我哋每人都會攞到呢一張花菇扣鮑魚嘅換領券。見到餐廳職員呢，就不停喺度派緊花菇扣鮑魚嘅。不過呢個菜式呢，食落去又有啲鹹啊。佢哋酒店自助晚餐呢都有海鮮食嘅喎，咁有凍蝦、凍青口同埋凍蜆啊。佢哋有刺身食嘅，不過只係得一款三文魚刺身。咁呢度都有啲涼拌嘅小菜，熱盤美食都有好幾款嘅。不過我就建議大家早少少去攞啊，手腳慢啲呢都唔係好攞到啲嘢食啊。咁都好彩，當晚就係得我哋呢個團啫，所以食自助餐嘅人數都係淨係得我哋呢度30幾40人。我哋會見到有4款唔同嘅生果，中式糖水佢哋有提供綠豆沙，同埋唔同款式嘅蛋糕啊、甜品咁樣啦。最後飲品方面呢，佢哋有咖啡機，同埋呢一部可以沖到唔同嘢飲嘅一部飲品機，仲有可樂同埋啤酒，仲有熱茶提供。酒店自助晚餐其實老實講真係一般般嘅，不過99蚊團費都冇咩好投訴啦。第二朝7點鐘咁就可以落去酒店1樓享用自助早餐。咁自助早餐呢，開放時間由早上7點去到10點鐘嘅，所以可以瞓晏少少先過嚟食都冇問題。不過有啲震驚嘅就係佢哋自助早餐嗰啲嘢食，感覺好似同自助晚餐係一樣嘅，都係會見到好多唔同嘅熱盤美食嘅，唔知以為食緊晚餐咁樣嘅。不過都有啲早餐先有嘅嘢食，例如烚蛋、茶葉蛋，仲有煎蛋嘅。呢邊呢，我哋仲見到有唔同嘅蒸點。隔籬呢邊呢，我哋會見到有白粥同埋皮蛋瘦肉粥。呢個麵檔呢，就有提供幾款嘅粉麵，仲有沙律菜食嘅。早餐時段一樣有提供生果嘅。飲品方面呢，早餐會多咗熱牛奶同埋熱豆漿。早餐呢，就冇咗啤酒可樂，就變咗菊花茶同埋橙汁汽水啊。另外呢邊呢，就有熱茶。朝頭早梗係要飲，朝頭早梗係要飲翻杯咖啡提下神啦。咁我自己就揀咗杯美式咖啡去飲啊。食完早餐之後，我就返咗酒店房休息，然後11點半呢就要退房啦。退房之後，我哋就需要自己揾嘢食啦，因為呢個團呢就冇包到第2日嘅午餐。重嘅行李我就擺咗喺酒店大堂，然後叫車去返第1日去過嘅合信嘉榮購物廣場嗰度食飯。當然有啲團友呢就冇叫車，就近近地去咗酒店對面嘅餐廳食飯。咁呢個商場呢，佢分2棟嘅，其實都有好幾間嘅餐廳。咁有啲係打邊爐烤肉咁樣嘅。價錢都好經濟實惠嘅。例如呢個自助烤肉呢，69蚊位喎。
仲有間呢係食椰子雞火鍋嘅。咁我自己呢就揀咗呢間餐廳叫做美而美，佢哋標榜自己嘅菜式係即點即炒，用電話掃描呢個二維碼就可以點餐同埋俾錢，咁都好方便嘅。咁我就點咗鮑汁炒豬頸肉，再加埋個白飯同埋椰子雞湯。咁呢個套餐嘅價錢係37.8，味道方面係 OK 嘅，因為佢哋即刻炒啊嘛。咁整體味道我自己都好滿意嘅。咁啊喺一陣咧，我哋去參觀個流程，你會見到，好大嘅一個區模啊，擺晒咧嗰啲嘅豆醬缸係喺度曬緊，係嘛？所以我哋咧就去嗰度參觀一下啊，試一試啊。仲有咧呢個老細啊請嘅員工啊，嗰個大廚咧現場咧炒幾味餸俾你試試啊。嗰啲包菜啊，點嗰啲嘅豆醬咁樣 ，OK 係啦，所以我哋去呢個寮步豆醬廠咁到位啊，跟住話咧喺嗰度我哋參觀個流程大概半個零鐘啊，因為入邊咧唔算話好大，自由發揮就得噶啦啊，有啱嘅話咧就帶翻一兩樽啦，嗰啲豆瓣醬咯，跟住話咧喺嗰個位置咧，我哋再翻到關口大概個半鐘下咁到位，大概個半鐘。下晝2點半，我哋就嚟到寮步豆醬廠。參觀時間大約半個鐘嘅，職員就會向我哋每名團友派發呢一張卡。呢張卡呢就係攞嚟換領糖水嘅。其實落車嗰一下呢，已經聞到啊好強烈嘅醬香味。咁原來呢度呢有個醬油曬場啊，可以俾大家啊喺度影下相打下卡嘅。而呢個曬場都會展示唔同嘅醬料，同時都會簡單提及每個醬料嘅工序。而呢度都有個區域就係講解寮步豆醬嘅歷史，同埋都會展示一啲好多年歷史嘅珍貴用具，仲會圖文並茂，再加埋啲道具，話俾大家聽啊寮步豆醬嘅工藝流程等等嘅。我哋成班團友要入嚟啊，聽10分鐘職員講解一下佢哋個別有啲產品嘅知識。油再加啲蒜頭，放啲糖落去爆香佢，放喺冰箱度食。想食嘅時候咧，攞出嚟撈飯就 OK 噶啦。咁職員呢亦都會用佢哋嘅醬料去炒菜俾我哋試食。最後佢哋有零售點，就係售賣佢哋寮步豆醬嘅一啲產品。咁就咁睇啊，佢哋產品價錢都唔算話好貴嘅。最平一盎嗰啲醬料啊，都係10蚊雞。黃色蓋嗰啲呢係豆漿啊，最平啊15蚊一盎。呢邊呢香辣醬都係10蚊啫喎。仲有啲頭抽啊、豉油咁樣，介乎15至20蚊一支。沙茶醬、XO 醬都有賣嘅喎。蠔油做緊特價13蚊一支。嗱，呢度賣嘅腐乳都好平嘅喎，10蚊有一盎啊。佢哋仲有賣唔同嘅零食啊，價錢都標晒出嚟嘅，都係10零20蚊左右。醬香榴蓮酥、醬香蛋黃酥15蚊一盒。而臘腸臘肉啊，佢哋都有賣，已經預先真空好晒噶啦，70蚊一包。咁導遊呢都有講過，呢個購物點呢係唔會強制購物嘅，你見到啱咪買咯，唔啱嘅你可以周圍行下或者上返旅遊巴都得。寮步豆醬廠其實隔籬都有啲小店啊，就賣雜貨啊、乾貨咁樣噶。嗱，價錢啊，佢嘅質素抵唔抵呢，就見仁見智啦。不過我就順便拍俾大家睇睇。咁我哋呢個團呢，就逗留咗半個鐘左右，就上返旅遊巴出發，返去深圳。本身寮步豆醬廠呢，返深圳係近福田口岸嗰邊嘅。不過導遊就同我哋講啦，福田嗰邊呢，好大機會塞車啊，所以我哋旅遊巴呢，就先去深圳灣口岸，然後先會再去福田口岸。下晝5點半，旅遊巴就嚟到深圳灣口岸解散。話咁快2日嘅行程就圓滿結束啦。咁我就總結下今次呢個團嘅費用，每人嘅團費係99蚊，導遊費呢係80蚊一日，所以2日加埋係160蚊。咁成個團啊，每人嘅費用呢係259蚊。最後大家報團嘅時候，旅行社可能會徵收你嘅保險費，但係呢樣嘢就唔係強制要加嘅，就根據翻你自己個人情況去決定啦。如果你一個人報名嘅話，係需要收房差費用嘅，而呢個房差費用係幾多，就需要向旅行社職員查詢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啊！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啊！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